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超市品酒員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呢支 Buccino Governo 咩啊 ？Governo All-USO 啊 ，Toscano 係啦。咁咧呢支咧就係 Toscana IGT 啦，咁樣。咁2021年啊，咁點解會介紹呢支咧？就有個酒友喺留言區咁留言就話：喂，不如講下呢支啦咁樣。咁佢喺馬莎買129，我喺馬莎買129蚊。咁正價係啦。咁其實係咩嚟嘅咧？係啦 ，Governo。咁呢個咩 All-USO Toscano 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咧，即係 Chianti， 其實係 Chianti， 佢用 Chianti 嘅嗰個嘅釀造個方法啦。不過佢會咧有啲葡萄咧係會攞咗去咧做6個禮拜嘅風乾，係啦，然後咧再去釀酒，同埋咧有甚至乎咧係有 second， 即係有第二次嘅發酵。咁咧，所以有啲咧甚至乎咧係會有少少氣泡感添嘅，咁樣。咁我唔知呢支有冇嚇。咁就點解 IGT 咧？IGT 咧其實喺意大利都好得意嘅，就係未必等於係差嘅嘢。係啦，未必都係差嘅嘢，只不過係佢唔跟意大利嗰個傳統嘅釀製方法係啦，咁樣去做，即係等於咩咧？譬如呢支咧就係佢就用 Sangiovese， 咁咧通常就要加翻，即係如果 Chianti 咧就係 Sangiovese 加翻佢其他意大利原生葡萄啦咁樣，咁但係佢咧就加咗咧Cabernet Sauvignon。係啦，咁即係赤霞珠係啦，咁就係一啲國際即係 international 啦，我哋叫做係啦，即係國際品種嘅葡萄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唔可以係啦，就唔可以列入裏邊DOC 啊、DOCG 啊之類嗰啲咁樣，只可以用 IGT 嘅啫咁樣。咁就所以嗱，所以咧有時咧你見到咧即係意大利啲酒寫住 IGT 咧，就未必係差嘢嚟㗎嚇，可以係啲好好嘅嘢嚟嘅咁樣。好啦，咁唔講咁多啦，咁試下先嚇。咁呢支冇喎，冇氣泡感嘅，呢支係冇嘅。好啦，咁睇下啲色先嗱，啲色咧就係好靚嘅紅寶石色嚟嘅，咁咧就完全唔深色嘅嚇。咁咧即係係啦，即係 Chianti 都係咁嘅，好多都係咧話完全望到3隻手指好清晰嘅，係啦。咁就但係嗰啲色咧就好似粒紅寶石咁樣嘅，好靚嘅。好，聞下先都幾香啊，因為佢始終咧佢係有。有一部分嘅葡萄咧係風乾，咁所以咧應該個味咧係比較甜，即係飲落去嗰個感覺咧似係甜啲、濃啲咁樣嘅。但係你哋未必等於個酒身好濃，但係個味道咧應該有一種咁樣嘅感覺嘅，係啦。我試下聞下先。嗱，果然嚇，就好似啲好熟嘅紅莓啊嗰啲咁嘅味道。咁有少少花香啦，少少啦，但係唔多。咁係啦，即係比較都係個味啦，即係熟嘅紅莓啦，有少少花香啦，都有少少木桶味嘅，咁但係就又唔係咁出咯，係啦。咁係咁多啦。有啲木桶味啦，係啦，搖多幾搖，即係當可能唞氣唔夠啊，啱啱開咗針出嚟。好啦，咁差唔多啦，係呢幾樣嘢啫，咁試下飲啦嚇。嗯。嗱，反而飲落去咧，個味道咧複雜啲啊。咁因為咧酸度係好好嘅，酸度係好好，咁咧好個酸度係好正嘅。咁咧同埋咧飲落去咧會好濃嘅，即係嗰種味啊，係啦，嗰種味咧好濃嘅，好熟嘅，好濃嘅呢啲紅莓啊，甚至乎有少少黑莓啊，或者係黑色漿果嘅味啊。係啦，比較濃啲嘅飲落去，但係咧個酒身個酒體咧，咁
咁咧就係比較你覺得係中度多啲嘅，就唔會去到即係唔係 full body 係好中度酒體啦，甚至乎係啦。咁就有一啲有一啲好似鮮我覺得有少少鮮檸檬嘅味道啦，係啦，唔知因為佢嗰個味咧濃啊，嗰個感覺咁好似有啲肉桂嘅味啦。咁但係個單寧咧就單寧唔強，柔和。咁但係飲落去咧，反而飲落去咧個木桶味咧係出啲嘅，係啦，有啲木桶嘅味道。咁就基本上係幾好飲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係正價120幾咧，馬莎嚟講咧，算係咧即係性價比係比較高嘅酒嚟㗎啦，係啦。咁你知啦，馬莎不嬲賣啲酒都有啲貴貴地㗎嘛。咁佢而家即係呢一個咧129蚊呢一支咧，性價比算係高嘅。咁就但係唔係嗰啲但係咧即係唔係嗰啲好 dry，唔係嗰啲好單寧好豐富嗰啲，唔係嗰啲酒嚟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個味道咧係好飲嘅，係啦。咁果味夠啦，果味夠啦，濃郁啦，好熟嘅果味咁樣咯。咁所以就呢支係啦，認住佢係啦。如果大家中意飲一啲果味比較濃啊，飲落去好熟啊咁樣嘅酒咧，即係嗰啲生果味好熟嘅酒咧，咁呢支咧係啱嘅，係啦。咁好，今集咁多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頻道咧，可以訂閱啦、讚好啦、分享出去啦。如果你有啲咩酒係想我喺頻道度分享試下，喂好唔好飲嘅，咁你可以喺留言區留言，我會盡量揾翻嚟同大家分享嘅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